今日你同我天各一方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繼續我嘅忙碌。但係假如有一日，我哋真係喺路上面偶然咁撞到，我哋會點下頭問候一下，然後已經唔知講咩好，因為你會發現我已經改變，正如我可能唔再認識你，但係咁其實又有咩關係呢？我只係知道喺呢一剎那，我係幾咁想念你。誰令我能情深一片，令我輕柔如水清澈，令我心靈